咁我記得咧，我有講到，我係真係用我同埋你嘅呢啲字眼去同自己對話啦。例如我係講到，咁我哋都係第一次做呢樣嘢啫，咁邊有人第一次做就識啊？係咪？而家我哋學識咗啦，咁你下次又會點樣避免啊？我下次會咁咯。嗱，咪就係咯，咁而家學識咗，你下次咪會做得更加好咯，係咪？我知你咧試咗好多方法，但係都唔 work，但係唔緊要，方法錯啫，可能係方向要轉一轉咧，我哋之後再一齊諗計好唔好？咁成個對話咧，一句說話去概括嗰個形式咧，就係溫柔地、有智慧地去陪伴一個害怕嘅小朋友。我自己咧就係透過咁樣嘅方式，順利幫自己由驚去到冷靜落嚟。再去到企翻起身，再落解決問題嘅嗰一 part。我自己認為啦，呢個係一個好健康嘅做法，非常之建議大家一試。我見過好多人啦，包括係細個嘅時候嘅我咧，忽略情緒，忽略自己內在小孩，直落解決問題嘅嗰一 part。我知道而家咧好多人都係咁做噶，因為大家都會相信，咁你解決咗個問題，嗰個情緒咪消失咗咯，係咪？呢度咧存在咗一個好大嘅誤區。